Hello，大家好，今日我劉斯卡斯用客人嘅身份咧，就過嚟睇一個宇晴軒嘅單位啦。咁其實咧，我哋今日都睇咗4小時，哇！真係用咗好多時間去睇，用咗大2到3個鐘。不過唔緊要啦，我用一個客人嘅身份可以陪我朋友去睇。咁其實都個感覺都覺得幾靚嘅，同埋真係四小龍真係幾方便咯。咁我都去下啲相俾你睇下四小龍係點，同埋我都可以講解翻四小龍嗰個單位有啲情況係點。咁今次睇樓咧，我哋首先咧就睇咗呢個雲景台先啦。咁雲景台我哋 total 睇咗2個單位啦。咁啊分別咧係2座中層 E 單位啦，同埋6座嘅高層嘅57樓嘅 G 單位啦。咁一個咧實用咧就468尺啦，就850萬啦；另一個咧就517尺咧，就905萬喎。咁其實雲景台咧，佢由長江實業發展咧喺2003年已經入伙，有7座大樓咧，共提供咧2500個單位嘅。咁佢最大特色咧就係我入到嘅時候咧，感受到呢一個歐陸嘅宮殿式嘅園林同埋一個沙灘泳池啦。咁睇完雲景台之後咧，我哋就落咗一個星月居啦。咁其實星月居咧同雲景台就非常之近嘅。咁基本上啲樓咧係挨住咁樣噶啦。咁所以其實成個路程非常之短啦。咁星月居係由新鴻基同呢個信德聯手咧去打造嘅，大家都係2003年入伙。咁佢最大賣點咧就係交通同埋樓底啦。咁作為呢個荔枝角站嘅上面嘅物業咧，基本上喺基座商場可以去到地鐵啦，同埋咧佢嘅方便度係四小龍嘅之首啦。咁佢嘅樓底亦都係有9.9尺高啦，空間感特別好。不過咧星月居咧就主要嘅單位咧都係望翻樂園咧同埋工廠景啦。咁就但係佢裏面咧就有一個園林網球場。咁星月居而家都係491尺咧，就6座嘅低層 D 啦。其實咧就賣緊800萬嘅。咁之後過咗馬路之後咧，就過咗碧海藍天嗰度睇啦。咁其實碧海藍天係四小龍裏面咧最近海同埋最隱世一個樓盤嚟嘅。咁呢個屋苑咧係由恒隆去發展啦。2003年底入伙咧，提供咗咧係1600個單位嘅。咁同頭先嗰2個咧唔同嘅。咁碧海藍天最大嘅王牌咧就係佢嘅景，佢成個屋苑咧係呈現咗咧 V 字形嘅排列啦。咁有將近一半嘅單位咧都可以享受到呢個冇遮擋嘅開揚海景。咁所以睇落去咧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但係咧佢距離地鐵站就比較遠啦，就要走大約8分鐘嘅路程啦。咁但係咧呢一個距離咧，亦都咧衍生咗一個比較寧靜嘅環境嘅。咁呢個碧海藍天其實個單位睇落去都幾骨子啦。咁當然個單位上面咧就有少少一啲發水現象啦。咁但係咧佢基本上都係有方廳同埋女子廳嘅。咁望落去都有真係有海景啦。咁分別睇到6座嘅中層 F 同埋呢個5座嘅中層 E 單位啦。咁其實分別都係860幾萬啦。咁其實計翻位尺價就17200幾蚊尺。咁感覺都幾好嘅。咁佢下面有間 L 啦。咁之後再兜翻落去咧，宇晴軒咧最後去睇咧，宇晴軒呢個屋苑咧，其實咧就係呢個最新嘅倒翻轉啊！但係咧其實唔係新好多嘅啫。咁因為佢哋之前係2003年，咁其實咧呢個宇晴軒係2005年咯。咁宇晴軒係新鴻基同埋長實嘅作品啦。咁係四小龍裏邊一個會所之王啊！咁同埋最新嘅，基本上佢擁有咧超過20萬尺嘅園林會所啦，設施亦都超過呢個80種啦。咁有好多都係為咗小朋友專登去起嘅。咁佢單位咧嘅特點就係佢靈活性高咧，可以部分單位可以打通同埋合併啦。咁我哋宇晴軒我哋睇咗個平台單位啦，就1座嘅低層 E 單位啦，447尺加呢個173尺實用面積嘅個超大平台啦。咁售價就到780萬啦。咁如果你話論尺價嚟講，17449蚊尺嘅尺價，同四小龍差唔多。咁但係如果計埋平台173尺打埋落去嗰個售面積裏面，就12580蚊尺啦。咁我估計都好快走呢個單位。星匯居咧，我哋睇2座嘅高層 B 單位啦。咁呢個望翻幸福村啦。咁望埋啲一啲公營房屋啦，深水埗區嘅。咁422尺啦。咁750萬，長沙灣區係啦。咁如果仲有一隻積嘅就大少少嘅522尺咯。咁但係佢前面咧係有一個公營房屋地盤嚟嘅。咁其實公營房屋地盤咧，佢將來會預計咧可能會起30幾層樓高。咁呢個就要再去求證啦。係啦。咁如果大家有興趣買樓啊、租樓啊，或者有任何嘅需要性啊，你都不妨揾我劉氏卡洛斯啦。咁呢啲樓盤我就陪朋友睇嘅啫，咁亦都冇參與當中嘅銷售工作嘅。係啦，唔該。